Hello，呢度係打麻雀有事有零九同，OK，早啲更新，因為聽日大家要開工。嚟啦！好，起手白板咁都仲可以嘅，摸多隻白板先。摸個對打隻八索入隻叫胡，好 OK 叫胡打熟將1萬。哇！卡窿4萬正，3隻馬㗎吓。第二鋪呢鋪起手冇翻牌，幾靚。仲係你打？摸隻白板先。3、6萬選打，而家都係2隻白板在手吓。又嚟對啊！我打隻熟將5索先啦，因為我覺得等陣碰咗可以拖6萬。唔想拖4、7筒啊！終於有得碰啦！就拖呢隻6萬啦，打熟將7筒啦。3隻白板啊，5隻馬㗎吓。第3鋪，好，呢鋪起手都係冇翻牌嘅。好，摸隻6筒而家抬轎。1萬下家碰咗。哇！卡窿5萬靚啊，7、9索選掉啊！我感覺9索好靚。唔想換喎，隻9索好靚，因為我覺得唔換啊。咁要換啊！打啦9索。哇！帥，即換即食10隻馬吓，下加2隻白板。OK， 最後一鋪。好，碰咗先，打隻9索啦。好，跟上加打1萬，跟上加打9萬，笑死！哇！屌你真係。咁都係3筒先啦。碰咗佢啦，而家入隻叫胡。摸到7索叫胡，一個正張嘅2、5萬吓。
地下一隻都冇，摸到啊，爽啊！11隻馬，上加2隻白板，點樣支鋪運啊？拜拜。